都得嘅。一般。點解咁咧？即係一般都仲 OK，原因係我 OK 先我想問。要諗喎，真係要諗嘅。哦。Hello， 大家好，又嚟到我哋灣區 ISA 啦。咁啊，今日嚟到咧就係呢個皇后山村啦。咁啊，就係研究下咧有關於呢個皇后山村咧近期啦叫做個新聞，就係呢個食水管咧發現好多雜質嘅問題啊。咁我哋呢個時間咧就一齊咧邀請一位嘉賓出嚟咧，咁我哋解釋下究竟佢哋啲雜質究竟對人體有啲咩問題啦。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嚟到我哋灣區 ISA 嘅時間，今日咧好高興咧邀請到我哋特別嘅嘉賓啊！咁啊係啊Georgina，咁啊不如介紹下自己啦，因為我知道咧有好多銜頭喎，特別咧有一個叫做食物安全嘅協會係嘛，跟住另一個咧就係關於食水嘅喎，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咧 ？OK， 咁啊我都有好多唔同協會嘅，咁啊如果講關於同我呢個業務有相關嘅咧，咁就係呢個香港襟排水學會啦，我係佢哋嘅理事啦，咁亦都有一個咧就係國際食品安全協會，咁啊佢哋嘅副主席啦，咁啊香港嘅餐飲聯業協會啦，或者係呢個餐務管理協會，咁我都係佢哋。哇！真係好多銜頭啊！今日點解會請咗Georgina嚟咧？咁其實最主要啦，近期真係好熱話啦，就係呢個皇后山嘅事件啦。咁我睇大家都睇過新聞啦。咁啊，其實咧，我想問一問啦，今朝都出咗個新嘅新聞啦，就講緊皇后山咧，其實佢就話係有幾樣嘅雜質啦，包括咗黑色嘅物料啦，跟住藍色嘅一粒粒嘅物料啦，同埋綠色比較液體狀嘅物料。可唔可以講解下其實呢幾樣嘢，以你所知係啲咩嚟？OK， 嗱呢度咧其實水務署其實都有講過㗎啦。咁嗰啲黑色嘅物料咧，咁其實係一啲剝落咗嘅一啲瀝青。咁其實嗰啲咧坦白講，其實佢係一個 coating 嚟嘅，喺水即係舊底嘅水管裏邊一層嘅 coating。咁呢層 coating咧，因為可能耐啦，又冇去處理過啦，佢有啲裂咗，咁有啲剝落，咁就變成咗一粒粒咁樣。咁佢就經過晒所有嘅管道，然後最尾就會去埋你嗰個大廈，咁啊泵上到去呢個天台水缸。咁然後就落翻落去每一個家庭就每日派啲，咁你就見到啦。即係以前嘅食水管就會有啦。係大概講緊個年資約攞20-30年到啦。我記得我查過一啲資料，呢度好似係2000幾年咁樣決定。之前咧就再早㗎啦，係因為我哋咧好早期咧，其實咁嘅香港嘅水務嗰個演變啦嚇，咁我有少少嘅資訊啦，可以大家分享一下。咁其實咧鐵喉係啦，我哋過往以前都。即係有啲老人家，其實佢哋不嬲都係用開鐵喉。我細個都係鐵喉，都唔想講話。死都唔認得先係啦。咁鐵喉啦，或者鉛水喉啦。哦，即係鉛水喉，即係再上一間。係啦，咁又唔係，但係鉛水喉即係鉛，即係嗰個鉛水喉咧，其實就係係咯，我哋講鐵喉嘅。咁呢個咧其實係好早期嘅。咁喺1995年嘅10月23號咧，水務署已經出咗一個 announcement，咁就係唔再用呢個咁嘅喉管㗎啦。就之後改咗銅喉啦。係冇錯，咁但係因為咧，佢哋銅喉同呢一個喉之間咧，其實存在一種喉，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就係有內糖層嘅鐵喉。哦，即係頭先有內糖層就係講過啲青。係啦，冇錯。咁而呢一種嘅鐵喉咧，其實喺過渡嗰段時間大概係出現咗10年度啦。咁頭先講就係講緊黑色嗰隻啦，咁另外係咪藍色粒流嘅啦？係有藍色、綠色嗰啲，其實好鮮辣，係啦。咁我哋其實咧係有啲咧，其實我哋都見到好多。係啦，其實佢哋有分，即係有啲深色啲，有啲淺色啲，都係大概喺綠藍藍啊。不過佢好靚嘅，佢哋 Tiffany blue。OK， 所以你見到佢係啦，綠藍藍咁樣。咁嗰啲咧其實係啲乜嘢嚟咧？其實我哋叫銅綠。銅綠係啦。咁以前嗰度我成日聽到咩孔雀石綠啊嗰啲，唔係嗰啲嚟。唔係同個 brand OK。銅綠咧其實某程度上係銅喉嘅氧化物嚟嘅。氧化物即係生鏽，銅喉都會生鏽。你可以咁理解嘅。嗱，呢啲咧就係問翻啲化學嗰啲人啦，係啦。不過咧我就估過啦，係啦，跌過斯塔啦，係啦。咁咧就係啦，原來咧其實佢嗰啲銅綠咧，某程度上咧佢係有少少抑菌嘅作用嘅。個生鏽係有抑菌。其實咧佢哋係氧化物，而呢啲氧化物咧佢哋唔會影響銅嘅本身，亦都唔會影響個水質嘅。會影響水質，係啦，即係咁講法，嗰啲藍色、綠色其實會影響個水質，會影響水質。係啦，點解咧？因為嗱，譬如點解有啲人有啲物質係會影響水質，佢溶喺水度咪會影響水質咯。佢唔溶喺水度咧，有時係啦。所以其實我哋嘅容器，佢哋只需要啲嘢唔溶喺水度，其實唔會影響水質嘅。好啦，咁我可唔可以再詳細講下呢啲叫做氧化物叫做？咁其實佢哋係一啲咩嚟咧？咪就係銅嘅氧化咯。咁佢銅氧化咗，佢就會一定要起一點點綠色，係咪即係等於我成日可能以前嗰啲叫鐵盒或者係鐵窗咧生鏽，跟住咪剝落一塊塊嘢咁樣嘅？你嘅理解冇錯，不過物質唔同。嗱，
嗱，如果係鐵咧，佢係點樣嘅咧？佢個生鏽咧係會影響佢嘅本質，即係話，如果你譬如以前嗰啲鐵窗又好、鐵床又好，總之鐵嘅物質啦，佢生鏽會點咧？佢會容易爛嘅、穿嘅，會薄咗嘅，薄咗嘅，佢甚至乎其實佢係你會見到佢，係啦，咁佢會一塊塊剝落又好，或者佢係一路會穿咗個大窿。咁如果水管穿咗個大窿，好明顯就係爆啦。咁所以以前係會好容易啲水管係會爆。OK， 好啦，咁呢個係鐵，咁但係銅咧，佢係唔會有呢種影響嘅。佢唔係剝落，係唔係剝落？佢只會咧有一粒粒咧，佢係起喺on top 喺嗰個銅嘅表面嗰度。哦，即係調翻轉就係增加咗啲嘢。係啦，佢係只係 on top 加咗，即係生到個底咁樣。係啦，喺上面一碟一碟。就係啲藍色、綠色。係啦，咁不過當佢咧沖刷下嘅時候，咦佢離開咗個表面，咁啊變成一粒粒，咁然後你就會發現到佢嘅。哦，咁講法，一條水管唔係好大啫，以前我哋屋企嗰啲我諗咩啊4分、4、6分頭係啦，但係咁有但係如果你再多啲，其實咁好似我哋啲血管係咪會滲？佢又未去到咁嚴峻嘅，係啦，因為佢咧要生成到咁大嚿嘅話咧，其實佢哋都要幾長下時間。係啦，咁所以同埋咧，佢咁上下嘅時間，因為有衝擊，啲水有衝擊嘅，咁所以咧佢生到咁上下，其實佢哋自己佢就會甩。佢就會走出嚟。但係呢個時間其實好似啱啱皇后山嗰個 case 咁講啦，其實都係4年啫嘛，我冇記錯應該係。我想講俾你聽，無論你幾多年，其實一樣都會有，都會 keep 住有。會係啦，我就算依家有啲客戶啦，其實佢哋可能已經係入住咗可能10年8年，我哋一樣都見到有。呢種講法我插嘴啦。咁究竟呢啲黑色、藍色或者綠色度啦，咁對我哋嘅人體係咪有冇影響咧？基本上佢哋影響不大。不大。點解叫不大咧？不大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哋基本上你望到，其實你飲落同唔會見到唔會飲落肚正常啦。係啦，唔覺意飲咗嘅佢都好細粒，係啦。咁佢對你嘅影響咧，其實唔算好大。唔算好大。係啦，咁所以你問我，就算依家你叫我去到佢哋嗰個村度，叫佢就咁拍一杯水，我都夠膽拍嘅。哦，即係 OK 嘅，照飲都得嘅。一般。點解咁咧？一般都仲 OK。我 OK 先，我想問。要諗落去真係要諗嘅。嗱點解咧？所以你問我，其實佢個影響唔係好大，佢亦都唔係好影響個水質。不過長期啲水都浸喺呢啲嘅污物度，佢今日有1粒，聽日有2粒，咁跟住之後3、4、5、6、7、4年，咪同我乘下咯，幾多粒？即係假設咁講法，如果即係有啲節日啦，咁我去皇后山探啲親戚嘅時候咧，你斟一杯水就好啦。夠啦，第2杯就擺翻低咁樣都係穩陣啲喎。我會有少少擔心，因為我唔知佢儲咗幾耐。但係調翻轉，咁如果真係叫喺裏邊住嘅，咁啊應該好擔心。其實所以佢哋依家會有好多會用一啲形色各種唔同款式嘅過濾器。如果唔係佢哋都 check 唔到咁多。咦呢個女一劏出嚟就點啲黑色一點點喎。咁其實講真，如果你哋唔用呢啲嘅過濾器，其實你唔會睇到咁多。其實咁我唔過濾，又或者當睇唔到。其實都做到咯，都可以有。喺度做到咯。但係幾時會有問題就真係唔知啦。係就好似啲人咧好簡單嘅啫。嗱，我同你飲酒冇乜事啦。不過有啲人飲酒嗨下就得。我係冇飲開啊嘛，冇錯。咁所以其實譬如我哋通常就會有啲人會比較嚴重影響啲嘅老人家啦，即係佢哋啲低免疫力嗰啲朋友仔啦，又或者 BB 仔啦，係咪？坦白，所有你問我做家長嘅，喂啲細路，哇飲咗呢啲會唔會有事㗎咁樣？ BB 仔尤其是係啦，會沖奶會擔心嘅。你問我都會覺得擔心。咁所以如果可以的話，咁樣係眼睇唔到嘅嘢，最好連我哋飲落去都睇唔到就最 perfect。咁但係你話喂係咪可以100%冇咧？呢個世界冇呢啲。即係簡單啲嚟講，好似一杯水裏邊突然間有粒黑色嘢，可能唔知咩啦，或者有隻烏蠅係嘛？係啦。咁烏蠅我哋頭先研究過咩啊？蜜蜂有隻蜜蜂究竟有唔有冇咧？唔係鹹竹蜂喎，嗰個叫做咁我話冇最好係最乾淨啦，先飲啦。調翻轉，如果真係有嘢嘅，即係可以換咗，不如裝個杯啦咁講法，即係起碼實乾淨咗。即係我感覺良好啲。因為點講啊？我哋做人係真係有要求嚟㗎。佢即刻想飲品。我哋乾淨嘅方式。哇！飲完啖水就覺得精神啲，我覺得。好啦，咁我想問下咧，其實點知道啲水係有問題嘅？嗱，坦白嘅，其實我哋都深信我哋香港嘅水務署係啦，佢提供嘅水咧，其實做晒好多處理。因為佢哋由東江水又好，或者你其他水塘又好、配水庫又好，其實佢哋做咗好多處理。係啦，唯獨是咧，我哋擔心嘅咩咧，就係啲二次污染，就係二次污染。咁點樣二次污染法咧？就係喂啲喉管好似頭先咁樣嘅，有啲粒粒你眼見到唔 all right，咁我哋咪
污染咗，我咪唔中意佢咯。咁我哋如果隔得到佢嘅，除得到佢就係最好咯。咁但係咧有多啲狀況唔係你同我可以控制。例如咧，近期咪好多爆水管事件，有冇聽過？好多喎。最近嗰次就係屯門啦，好犀利噴晒上嚟。係啦，好多地方都有。咁坦白嘅，咁嗰啲爆水管佢喺屯門啫嘛，我住嗰區都冇事。不過區都曾經發生過。好啦，咁嗰啲爆水管咁嗰啲大嘅管道，佢哋當一爆係咪要緊急去維修？係啊。有冇留意過咧？佢哋嗰啲嘅管道咧，當佢哋一爆出嚟嘅時候，你哋嘅體驗會黃河嘅水。係啊，天上來，仲要天上來添，係啦。咁而呢啲黃河嘅水點樣可以天上來咧？就係因為當佢哋去修復好嘅時候，嗰啲黃河水其實某程度上都有部分已經入咗去管道啦。即係每一次真係爆水管或者叫咩啊洗水缸，我哋一開水起碼開翻5分鐘，你先可以變翻透明。係啦，多啲濁嗰啲污糟嘢，甚至有啲石仔都會有㗎，係啊，因為其實你冇得控制，係啦，佢已經做得好乾淨，咁但係事實上中間都有好多污染都會經過，係啦，咁我哋唯一就點咧？最好嘅用濾水器咯。你分享一下咧食水嘅問題啊，佢哋點樣為之死水？即係咩啊？死水係死咗嘅水，即係講緊係好似我哋成日聽啲人講話死水一潭，即係講緊啲山裏邊流到落去嗰個潭嗰位啦，嗰啲叫死水嘛，即係唔喐嘅水叫死水嘛，我所知。係好啦，咁我哋咧平時咧，我哋啲瓶裝水又好啦，我哋擺喺啲水壺啦，有冇留意過咧？啲水壺又好，瓶裝水又好，佢哋嘅設計咧係唔會咁樣擺嘅。你個設計係啦，你只會咁樣擺，係咪？呢張全部都咁樣。其實就係協助我哋將啲水嘅壽命延長，唔會咁快變死水。將啲水壽命延長，水都有壽命。係冇錯。嗱，咩叫做死水咧？佢點解為之死咗？得啲咁樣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叫做水嘅固體化。喺水裏邊咧，輕個水嘅物質浮上面，重個水嘅物質沉落底。而呢一個動作完成咗，佢就係死得。通常要幾耐？咁樣耐啲，咁樣快啲。等先啦，即係你頭先話打直，咁樣啲水死嘅時間耐啲，打橫死嘅水死嘅時間就快啲。冇錯。咩原因咧？因為我哋地球有地心吸引。係。OK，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呢一個位，佢哋個速度，你諗下喎，浮響邊個時間係咪短啲？係。沉喺底嘅時間係咪又係短啲？係啊。好啦，咁所以佢哋咪好快就會死得啦。即係計佢即係分解咗。分解嗰個時間。浮起嚟同埋沉到底嘅時間。冇錯。所以就會快啲。所以打凍嘅水冇咁快死咯。即係調翻轉，如果出邊即係要做生產水咧，盡量整幼身啲、高身啲，咁個時間就可以擺落去。冇錯。所以你留意到全部佢哋都係咁樣做。就好少扁平一嚿。係，除非嗰啲好特別、好靈精怪，大家係好少。同埋大部分我哋都係咁做。咁啲酒我咪唔應該咁大。酒係另一件事。酒係另一件事。係啦，因為有啲植物嘅我哋打水冇。係啦，咁我哋就會用咁樣分別。咁但係喺你屋企咧，我哋大部分啲後面都係咁噶嘛。即係去到我哋屋企打橫嗰啲應該。係啦，冇錯。因為咧上嚟你屋企，大部分我哋屋企都係住喺高樓大廈，係咪先？咁即係話條水管嘅管道咧，佢哋係會打直咗之後，經過個水標就會打橫入你個屋企。即係就打橫嗰段就好。咁講到佢幼喎，仲要幼到咁樣，其實好快死水咯。即係如果嗰段，即係你由佢水標入到嚟我開水嘅位置，水龍頭位置。咁講法，即係死嘅時間可以好快，好快㗎。一般嚟講，你當2個鐘頭咁樣死得2個鐘頭。咁我瞓一個覺，實你死得幾時？死得。但係咁我點樣可以點講法咧？我應該即係你話咁講法啦，我應該係要飲用一啲生水咁嘅講法。會好啲嘅，即係活嘅水係會好啲嘅。咁調翻轉，如果瞓覺瞓醒，我唔應該用嗰啲水。咁但係我哋又唔好浪費啲水。咁嗱，喺政府咧，其實佢哋有啲短片都會叫我哋啦，就係的士仔走出嚟啦。你最好咧就係開2分鐘嘅水，開2分鐘喎。咁跟住咧之後跟住先去使用我哋嘅水會好啲。我又想問多少少，即係嗰個死水問題，點解死水又唔應該飲？因為裏邊啲物質已經係基本上佢就會靜止咗。靜止咗。係啦，咁佢出嚟嘅可能啲污糟嘢啦，佢哋可能已經有機會可能係殘留咗喺佢水裏邊嗰啲嘅一啲物質咯，細菌有可能性咯，亦都會有機會就喺呢啲水度就會養住咗。咁就會真係影響嗰個健康。係啦，咁所以我哋會建議啲人就係即係最好就係你一路飲嘅水都係活嘅水。即係活水或者山水，山水嘅話煲過嘅山水。係啦，你煲過咯，或者處理過。係啦，咁所以依家市面上亦都有大量嘅
漏水器啦，唔同款式嘅，幾百蚊到幾萬蚊，甚至十幾萬一台都一樣有。不過當然見仁見智，你究竟需要到邊樣？調翻轉咁講，如果真係譬如我真係住喺皇后山，其實我聽完其實講真啦，你話唔擔心，唔擔心就假嘅，講真係。咁但係個問題，即係我有陣時唔好話見唔見到，起碼我之前呢段時間話我每次開出嚟唔係黑色、綠色到藍色，咁但係我真係去到政府解釋真係做晒嘢都好，其實我都會擔心喎，因為我唔知幾時得閒又有啲，因為其實好似話啱啱去交樓嘅時已經有呢個問題啊嘛，跟住搞緊輪之後，而家就話係上游嘅位置。有咗400米嗰橛啊，就摸落啊嘛。咁但係我又唔知下次幾時。咁其實我有咩嘅辦法可以令到自己即係飲用水係安全啲咧？嗱，其實咁嘅以我所知啦嚇，因為我哋好多啲水務嘅朋友啦，佢哋都知道，其實依家水務署做咗好多嘅動作，係啦。咁我哋將之前嗰啲即係沖走晒一啲污糟嘢啦，佢哋自己亦都有啲清洗嘅一啲動作做過啦。咁跟住水缸佢哋又洗咗啦，亦都做驗晒所有嘅水啦。咁唯獨是依家咧就爭你哋屋企啦。哦，即係講緊政府咧就做政府嗰部分，即係佢哋可能由上游、中游都好啦，去到你水標前嘅地方，佢都會沖洗晒、清潔晒。但係最大問題就係由即係水標打後，即係由我哋開始自己每一個住戶開始負責嗰 part 咧，政府就當然唔理啦，呢翻轉。水務署理唔到，理係因為佢都唔知點理你，因為嗱所有嘅要求嘅咧，其實佢哋都有同條例就係已經話係業主嘅事，係啦，佢哋嘅責任。咁但係大業主係呢個房屋署。哦。咁所以咧，房屋署點樣去處理我唔知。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個別人士我唔等你房屋署，咁其實都可以做到呢個部分。即係如果調翻轉咁講，如果房署佢可能真係即係房署之前就政府其他部門，可能水務署啊嗰啲就搞掂晒之前嗰陣，我相信佢哋而家呢一段時間一定要做啦。係做都解決唔到嘅呢件事一定係。反而調翻轉究竟房署究竟會點樣幫助住戶由水標至到去開水龍頭嗰嘅水喉位咁樣？冇錯。而佢哋對於嘅水標之前咧，佢哋而家叫清潔晒、沖洗晒啦。咁調翻轉，如果我等房住，我又可以做啲咩？嗱，我哋嘅服務都可以幫到手嘅，因為我哋本身就係做清洗水管嘅。咁通常我哋會幫啲客一次過做埋個消毒殺菌。咁即係話咧，當我哋洗咗水管，而佢又將啲細菌又拉走晒，咁基本上咧入屋嗰一段路嚟，其實已經係安全。亦都係可以 keep 到一段嘅時間。咁但係 keep 到幾耐咧？我哋一般啲客戶我哋都會建議係當1年1次啦。咁但係你話喂，我洗完1次之後，我以後唔洗得唔得？其實依家啲人都係咁樣啦。係，因為見仁見智嘅，就等於沖涼一樣。係啦，有啲朋友仔我一日沖3次涼都得。有啲朋友仔，哇！我即係我唔知啊嚇，可能有啲係唔打算沖涼嘅。又或者甚至乎有啲國家就係佢有啲人民係哇，我要坐15次先沖得涼，我都唔知啊。咁即係每個人見仁見智，即係個人嘅要求都係啦。冇錯。咁所以如果對於即係我哋一般嘅客戶嚟講咧，我哋建議佢哋當大掃除一樣，1年洗1次啦。即係有少少似我哋叫咩啊？成日我哋話 body check 都應該要可能1年1次啊。即係影響到我自己嘅身體嘅話，其實即係同內水有關。其實呢啲內水管都應該1年做1次。係啦，處理1次嘛，係啦。咁因為水缸咧，其實佢哋已經有一個 standard 嘅。咁有啲人3個月或者4個月佢就會洗1次。有啲我知道佢哋好誇張，係2個月就洗1次缸嘅。我哋好誇張係啦。咁但係無論佢哋洗幾多次缸，佢每次洗完缸都會有啲嘅物質走入去。係啊。咁所以咧，你就要最下游嘅位置儲下。即係你頭先講緊嗰個位置就係打橫嗰啲位，下低嗰度嗰啲位。冇錯。即係打橫嗰啲叫做咩啊？沙石啊，又或者頭先你講嘅係一啲泥細菌嗰啲，就會特別喺晒度。冇錯。咁而調翻轉，如果我做完叫做清洗呢個食水管，咁呢啲雜質就會沖走晒。哦。咁我哋嘅動作就好似平時你洗杯手機咁。嗱，我哋都會用我哋啲食品級嘅藥水，其實就等於你哋洗電器、洗碗，佢哋都一樣會落洗潔精。我哋一樣嘅，係啦。不過我哋落嗰啲係 free 嘅，係啦，就唔會影響食水喉，係啦，我哋都檢測過㗎啦。咁我哋就會洗晒成個喉管之餘咧，我哋最尾就會沖翻乾淨。即係由你個水標打後就沖洗1次，跟住洗乾淨晒啦，跟住就會做啲咩啊？跟住咪沖翻乾淨之後咧，幫你混翻晒。包括咧你哋留意下，其實我哋淨止佢哋依家受影響嘅村啦。其實依家你哋自己去屋企。喺屋企自己，如果你擰得開你哋嘅水龍頭嘅沙格，都會有機會。係啦，你都會發現到，咦，又有啲黑色，有啲藍色，有啲綠色。其實我有冇問題咧？都一樣有嘅，因為我哋最近都見咗好多啲朋友仔，其實你自己屋企都有機會會見到呢啲物質。我諗呢個其實都唔係淨係得皇后山係啦，即係其實可能好多又或者
叫新屋苑、新入屋苑都有。調翻轉，可能仲有之後都仲即係就有嗰啲售㗎嘛，因為我記得我以前黃晒橙晒嘅。之後嗰啲係我嗰陣時就係因為我小朋友出世前咧，我話真係頂唔順，係真係黃亂咯，所以咧我就全部換晒啲銅喉咁樣。所以你有冇留意過咧？佢哋以前舊有仲有一陣聲嘅，有鏽聲嘅係都會有。所以其實就應該咁講法，如果就算你換咗銅喉都好，應該都要做一個食水嘅清洗。就等於好似無論我而家用緊呢一個啲搪瓷嘅喎，或者膠嘅喎，或者係玻璃杯喎，其實佢哋唔同物質啫嘛。咁但係佢哋用完你使唔使洗？除非你以後唔用嘅啫。咁你如果繼續用佢嘅話，其實用物質嘅後果其實理論上都應該要清洗一下嘅。係啦。嗱，講咗咁耐啦，其實咧調翻轉嗱，我就想問啊，清洗呢個食水管啦，其實會唔會話好複雜，或者成個流程要做幾耐到？大概嗱，如果普通我當公屋咁先啦，係啦，譬如一間咁嘅公屋個零鐘，好快。咁有冇話係由邊度開始做啊？點樣做法？其實我哋都會喺翻個單位裏邊做。單位裏邊係冇錯，因為我哋而家自己有自己調派嘅我哋嘅儀器啦，都用脈衝儀器去做啦。咁我哋都會喺翻個單位裏邊做，唔會影響啲其他隔離戶。咁變咗咧，做嘅時候唔會影響其他人。咁啊，幫襯我哋嗰家人，佢哋梗係知道我哋會做啦。咁但係我哋都會走出走入，啲咩地方咧？總之有水嘅地方我哋就走入。係咯，廚房、廁所啦。咁但係譬如有啲屋企嘅啲套房嗰啲咧，咁好普遍啦。套房我哋都要走埋入，因為佢哋都有洗手間。即係總之屋企裏邊有關於有水喉，即係我即係假設而家新啲嗰啲就全部成個有銅喉嘅地方都要洗。總之有喉管嘅地方，係出水嘅地方，係啦，我哋都要去到。即係洗衣機嗰個都要。不過好多時候咧，我哋因為洗衣機嗰個位置咧容易處理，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啲師傅都會選擇用洗衣機嗰個龍頭去接駁。咁所以嗰個位置做起點嘅話咧，其實佢所有附近唔同嘅地方嘅出水位置，我哋全部都會洗晒。知道，但係唔會影響翻成座大廈。唔會翻轉頭。唔會翻轉頭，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係水務嘅條例嚟嘅。咁就係水標，基本上佢哋一定會有一個叫指回閥。好啊。係啦，好啊。咁個指回閥即係話唔可以俾你其他所倒換翻。只可以直去就翻。係啦，佢只能夠同一個方向嘅。係啦，咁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倒轉咁佢個標本來向前行，突然間向後行，咁好唔抵。先講法調翻轉你咁講，所有嘢就好似以前啲山最頂落到最底，就唔會落翻上高。咁其實咁講法，真係越低嘅地方，即係下游嘅地方啦，即係話我哋開水嘅位置，應該就係最多細菌嘅地方。唔一定細菌，其實最多污糟嘢咯。最多污糟嘢。咁但係點解你話多污糟嘢就會多細菌？呢個係相對嘅，因為佢多嘢食。係啦，因為多嘢食。就係因為頭先嗰啲物質。嗱，坦白嘅，頭先佢所講嘅黑色、綠色、藍色都好啦。咁佢哋基本上唔溶喺水嘅，佢哋亦係啦。咁佢哋亦都未必會咁容易成為細菌嘅食物。但係調翻轉嚟，佢哋啲泥就會啦，因為屬於有機物。呢啲有機物基本上就細菌病毒最開心嘅地方，你可以食。就因為佢一路積咗喺嗰條水管，即係頭先講啦，就話喺打橫嘅位置，一路積咗喺度，咁佢就係靠食呢啲嘢就維生。咁當佢有嘢食，佢會點？佢就分，再食，再分，一分二分四，開心咯。咁所以就點解要沖走晒佢？係啊，我哋會其實我哋嘅即係除菌劑啦，其實係殺滅咗佢，滅佢一族。咁佢哋即係又冇得食之餘，仲幫佢殺死晒。咁佢哋咧，同埋我哋會創造一個咧，對於佢哋細菌再生長嘅環境係一個差嘅。即係佢哋死咗都仲唔能夠喺度生嘅。係啦，咁即係死絕㗎。係啦，咁所以對於嗰個客戶嚟講，咁我哋就會有保障。咁調翻轉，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點解話一再次？因為可能再一路繼續開水，咁可能總會有啲沙石，甚至大廈都會有洗水缸啦，唔講爆水庫啦。即係佢一洗有辣嘅話，咁即係新增嘅細菌嗰啲就有嘢食，佢就會繼續喺度啦，新生啊！我都想咧留意下，如果有啲地產，或者係一啲租樓住嘅朋友，咁佢哋要留意嘅就係，如果佢真係新租嘅一層樓，我都會建議佢洗咗先。個租樓冇錯，因為佢唔知擺咗幾耐。冇錯啦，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發現到就係原來有好多啲盤咧，佢哋唔係咁即時，即係唔係嗰啲下搬走下家就嚟㗎嘛。即係基本上調翻轉咧，有租客應該係咁做啦，甚至我啲叫做咩啊，發展商搞新樓，因為哇你知啦，某集團最中意擺5年啦、10年嗰啲咧，即係因為擺完咁耐，即係嗰個真係最污糟喎，調翻轉。哇，開2日都搞唔掂嗰啲。所以我哋咧會建議啲有啲咁樣嘅，因為我哋都曾經同啲發展商，即係小型啲嘅發展商，咁其實佢哋都會有啲咁嘅狀況，就係尤其是有啲盤咧唔係咁多戶主，又或者可能有啲盤咧就係最初冇咁多人入住。咁投入住嗰班人咧，好開心，因為佢哋第一個用水，第
嗰啲污糟水第一時間係點啊？沖晒落，就係佢哋食晒。咁當年咧有幾個大圍好出名嗰啲上蓋物業咧，係啦，依家都成10年到㗎啦，大家唔夠行唔開命，係啦，咁啊佢哋都有好多啲狀況出現啦。咁啊又或者咧，我哋試過就係喺將軍澳啦、大埔嗰啲好貴價嘅樓啦，我哋都有去即係幫佢哋解決個問題，係啦。咁甚至乎咧就係我哋試過，即係啲樓都好新壓嘅喎，竟然佢哋個煤氣爐塌唔着，煤氣爐塌唔着，冇錯。咁佢哋好多時候就會揾煤氣公司。好啦，煤氣公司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個爐好 OK 喎。我試到喎，呢個真係係啊，因為裏邊原來咧煤氣爐咧你入水㗎嘛，跟住裏邊原來咧真係好多污糟，有啲沙石喺度，塌唔着係因為啲水入。我之前因為整過，我整過呢個。冇錯。好啦，咁嗱，大部分咧咁嗰啲煤氣公司嗰啲人員又或者啲外判公司啦，佢哋處理佢哋個爐嘅啫，就唔處理個水喉啊嘛。冇錯。咁但係個爐佢哋處理咗啦。不過水喉如果都塞咗，即係你諗下塞到個爐都咁樣，條管裏邊應該都塞唔少嘢啦。咁佢哋處理唔到噶嘛。咁同埋有黏性。咁當佢有黏性嘅時候，其實你咧放幾耐水佢都沖唔到出嚟，因為佢黐住咗。咁所以好慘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唯有就係協助佢哋處理咗呢一部分。咁佢哋起碼就撻翻着個爐。所以就你哋用嗰個科技脈衝啊，脈衝就要打碎佢。係啦，就令到即係其實咧，我哋就脈衝係乜嘢咧？好似我哋脈搏咁樣。係啦，我哋呢個英文叫 impulse system，就好似 pulse 咁樣。佢哋咧就脈搏唔同嘅脈搏，唔同嘅波段，佢哋打橫打橫打斜咁樣，咁又戳下，咁佢哋唔需要壓力好大。我哋一般咧，我哋會係平管道嘅承受力大概係佢哋嘅1/5到1.9。你越大力咧，佢就壓住咗出唔到嚟。但我哋咧反而係戳佢咧，就會容易出到嚟。我打個比喻啊，有冇啲朋友就係咧有餵個奶，有奶樽 ，OK？咁你好多時候咧奶樽佢哋啲 BB 仔飲完奶，剩翻少少嘅，然之後就會黐住咗個底㗎嘛。咁通常啲人就會點咧？入少少水，攞翻個蓋，戳，其實脈衝就係戳嗰下啫嘛。不過我哋咧冇辦法將等陣先，我可唔可以攞到個？係啦，冇辦法咁戳㗎嘛。我哋點算咧？咁我哋唯有就係咧用我哋嗰個脈衝，將佢模擬戳個動作，將污糟嘢就戳走啦。咁但係有啲我哋試過啲好佢又唔係好頑固嘅，不過我哋有啲客人啲要求特別高嗰啲咧，係啦，佢哋就會好特別問一個好特別嘅問題。你唔可以100% guarantee 一定將啲污糟嘢洗晒出嚟。你估我點答佢？嗱，咁我就打個比喻，呢個咧係關於乾淨度嘅。又例如你沖涼。請問你會唔會沖涼嘅時候，你要 guarantee 100% 你係完全乾淨嘅，你先至行出個廁所？好難嘅，唔知點樣做，係咪？因為做得到，沖1個鐘我都唔知係乾淨嚟嘅。Exactly。咁所以通常我哋啲即係朋友都打個比喻，因為乾淨度嘅成本都高，係啦。咁但係你話我哋會即係好明顯，有啲客咧佢哋有啲叻嘅咧，佢或者有感受嗰啲咧，佢會 feel 到嘅。未洗之前咧啲水淋嘅，洗完啲水爽。真係係啊，咁另外我哋譬如有啲有用開我哋啲一啲比較高級啲嘅水機啦，咁佢哋咧其實係會有一啲叫活性氫走出嚟㗎嘛。咁我哋通常咧佢哋冇做任何關於部機嘅嘢，冇處理過，我哋只係洗完水。嗰個老闆嗰啲機，冇錯啦，係啦。咁佢哋咧就會發現，咦，乜嘢都冇做喎，我哋冇處理過啲濾衫，冇處理過部機。咁但係洗完水管之後咧，我哋都會發現，咦，個活性氫多咗。咁咩意思？即係其實個水嘅質素係啦，咁但係個水嘅質素其實冇影響㗎，由頭到尾都係嗰個水缸，都係嗰個配水庫，都係嗰度嚟嘅啫嘛。咁其實佢點解會靚咗？咪就係啲水好靚，入到去乾淨嘅地方，冇做二次污染，咁佢再出翻嚟咪靚。我諗其實就應該好多即係朋友啦，睇完都可能都想知多啲有關於即係水嘅可能即係對自己影響啊，甚至點樣飲用水可以最好啊，又或者想了解多啲有關於可能你哋水管家點樣去清洗呢個水管啦。咁如果調翻轉大家真係有興趣嘅，咁甚至想了解多啲嘅，其實我諗擺個網址同埋網址係啦，咁我擺個網址喺度，甚至可能到時我哋 QR code 同大家可能 scan 到，跟住 scan 完之後咧，你可以了解多啲，甚至再唔係嘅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哋，咁啊到時俾翻多啲嘅資料大家都會。好啊，你點解係咁咧？可以啦。係啊，如果你係經我哋呢一度係啦，我哋呢條片段幫襯我哋嘅話咧，俾個85折，好勁抽嘅優惠啊，好犀利嘅優惠。點解要寫住打住個 iSet 呢個字？係啦，打住 iSet 嗰度。即係或者段落已經寫住 WhatsApp 你嗰時咧就話經 iSet 介紹咧就有85折啦。冇錯。記住咯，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記得打埋個名 ISAAC 啊，記住係啦。咁啊，我哋今日不如講住多先，下次可能再分享一啲其他有關於食物安全嘅資料俾大家，好唔好？好啊。好，拜拜。